咁開頭都有啲危險嘅牌啦，咁啊穩穩陣你先好慢啊！呢啲繩吓 A 字崖啊，叫做係嘛？好高喎，一似人面石多啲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到咗智山崖啦吓。你好，我係劉比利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身處呢個飛鵝山腳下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去行飛鵝山嘅。咁我哋而家啱啱咧就喺呢個北區啦，喺呢個大老山轉咗88號啦，車就嚟呢度嘅。咁呢個車站咧，德望學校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喺呢個彩虹村搭91號 M 啊、91、92都入到嚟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。咁我哋迎住呢個清水灣道呢個右上啦。呢個路口位置咧，我哋上呢個飛鵝山啦，轉左下。呢度就係順利村啦吓。你過呢個飛鵝山道啦，咁啊轉右上山啦。呢個飛鵝山道1號啦，咁我哋轉咗小路就上山，都第一次就行呢條路啊，未試過行。咁可能有啲危險性啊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好啦，我哋行過少少咧，就應該見到你入口啦。呢個大門啦，但係私人地方大家小心啦。咁呢個就南脊嘅 ，OK。前面有一條小路上嘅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左邊呢條近住大門，大家留意翻啦。智山崖到呢條路咧比較危險啦，咁如果新手嘅話就唔建議你呢度行啦。咁啊，有經驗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嘅 ，OK。咁樣上山覺得危險，我諗我都會自己走翻轉頭啊，比較舒服啊。20、21度左右都有啲風，不過今日嘅太陽都幾曬下。警告牌嘅，咁啊叫大家小心啲啦，因為前面都比較難行嘅，咁啊。今次咧會沿住呢個飛鵝山南脊上山嘅，咁啊我預計我諗2個零鐘應該上到去啦。咁啊頭先隔離嗰條咧叫姻緣脊，咁啊呢邊就上呢個智山崖就近啲，所以我哋行呢邊。行呢個飛鵝山呢都可能有少少攀爬嘅地方，大家戴翻個手套行。咁啊水嗰啲帶翻充足就 OK 噶啦。開頭段都係暫時都係啲山路啦吓。又唔係太崎嶇嘅，嗱呢面喺後邊咧，大家望下先，咁啊都唔係太斜，行下咧，佢哋一啲繩可以上嘅都可以吓，穩穩陣你先好慢啊！呢啲繩吓，呢條路開始斜啦，大家留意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向住啲 A 字崖出發啦，你見到個靚姐行，佢孭好重裝備啊，再攀爬，犀利啊！我就真係冇咁咩氣力啦，呢個年紀。開始有啲挑戰啦，開始斜啦呢度，哇好多繩啊呢度，留意啲踏腳位啊，好窄呢個位 ，A 字崖啊叫做係嘛，好高喎，好似巴士人嘅馬騮崖咁嗰啲啊。好，我哋左邊上啊，沿住左邊崖嘅左邊行啦，呢邊應該就好行啲，咁啊影個九龍景俾大家睇下先，安達村啊，順利村喺晒度啦。今日天氣都算係幾好啊，望到對面香港。咁我哋大環行呢邊過啦，深啲有啲崖邊嚟嘅喺呢度，要攀爬啦我哋。哎呀，哇，都有啲落腳位啦，即係有繩嗰啲吓。咁呢個原來就係 A 字崖啦。驚咧就唔好望翻後邊啦，望啲近啲嘅吓，啲手位啊腳位都明顯嘅，係啦，又有繩啦見到，哎呀 ，OK 好，呢個咁似陽元石嘅呢個，搞笑，幾開陽呢度，行咗半個鐘度，望落幾斜，我翻去頭先上嚟嗰度啊。1號啊，飛鵝山1號。過完呢個崖咧，前面呢個樹根陣啦，全部都係樹根上。到呢度會有2條路嘅，咁啊，我睇地圖應該左邊似啲樣啊，咁我哋行左邊啦。開始冇乜樹啦，哇，齋曬喺呢度。又影翻去後邊俾大家睇下先。啊，頭先呢度上嚟嘅呢度，啊，見到妹妹上緊嚟啦。開始好明確啦呢度吓，好彩呢度咧就冇乜碎石喎，即係同蚺蛇尖啊、石好山嗰啲咧唔同啊，條路就冇咁多碎石，都冇咁跣。咩鸚鵡嘴石睇搵到先吓，望到嚿石啦，係咪唔知咪嗰嚿啊？鸚鵡嘴石係嘛？呢個就鸚鵡嘴石，
咁得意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度好多支路啊！呢度似人面石多啲呢度。哇，好似呢個山崖好高啊，有啲震撼嘅感覺啊！呢度就係智山崖，呢度啦就係智山崖啦。我哋行出去先。哇，真係啲崎嶇喎，唔好講笑啊！哎呀，慢慢嚟啦。咦？都 OK 啊，呢度慢慢行，小心自己，咁就 OK 啦。哇，驚驚！見到你雙情侶啊嘛，你兩個。哦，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智山崖啦，應該呢條路都算 OK 個，平坦喎都。雖然係懸崖邊行都 OK 嚇，大家小心啲，專注力集中就應該 OK 啦。哎呀，好啦，我哋到咗智山崖啦嚇，非常中都唔係太難，不過就唔好行咁出啦嚇。俾少少勁大家睇下先。哎呦，咁我哋由細嗰個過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到咗智山崖啦，我哋哇！咁呢個崖底影相，應該上面先係智山崖頂啊，應該。哇，都好高啊！好，咁我哋都行翻出去，我哋要走啦。要棘喺呢個位嘅啫，其實。咁啊，大家小心啲行就 OK 啦，唔好跌落去嚇。咁條路都幾闊嘅，其實。哎呀，呢條聖像冇乜碎石嚇，都比較易行。咁我哋翻返去正路，今日上返去就可以上呢個飛鵝山啦。智山崖走啦，有機會再過嚟啦嚇。咁我哋行翻出去啦，呢個應該係崖頂啦。好，我哋繼續上啦。好啦，我向住飛鵝山電塔1個鐘上到嚟呢個智山崖啊，比想像中快喺度。沿住左邊行啦。嗱，到咗呢個懸崖邊咧，見到呢個景都幾靚啊！而家影相唞下先，我哋。哇，成個九龍景喺呢度。個山崖俾大家睇下先，哇，幾驚嚇！好啦，我哋繼續上啦。今日上呢個電視塔，哇，呢個崖上崖啊，哇，幾靚！真係忍唔住影多次先。好啦，相對呢個上山嘅路段就比較舒服啦，而家嚇。睇睇個路段啦，我哋應該仲有半個鐘度咧，應該先到咗呢個飛鵝山嗰個電視塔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上啦。其實都見到噶啦，其實大家都，嗰個就係電視塔啦。哎呀，反而去到呢度攀爬少少上去，搞笑。啊，嚟啦！啊，我哋見到終點在望啦，呢度繼續行就到啦。好啦，到啦，我哋差唔多幾快，個零鐘上到嚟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飛鵝山無線電站啊！哇，嗰個先係電視塔應該。好，繼續上啦。比想像中都快啊，個半鐘都上到嚟啦嚇。咁啊，我覺得感覺上就冇想像中咁難啦，可能個名勁啦嚇，智山崖。咁啊，令到大家有少少恐懼嘅心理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都不是太難嚇。咁啊，都建議大家行錯者就自己同啲朋友上嚟就安全啲啦，有啲要爬唔爬？呢個長命樓梯啊，呢度都上電視塔。飛鵝山602米啊！咁啊，呢個喺九龍區都係算一個高山嚟，見到標高柱啦。好，飛鵝山到啦，我落嚟俾大家睇下先。有飛機坪啦，因為都算大霧，不過嚟搵個位休息下先啊。有人維修啊，呢度好靚啊，嗰啲位風涼水冷，遮下陰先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落翻山啦，差唔多時間。嗰邊係大老山嘅，同埋呢個象山啊，咁大家有時間可以行過去啦。我哋沿住呢個停機坪即係條路就落翻山啦。
咁呢個今日嘅行程嚟講都比較舒服啦。咁啊，多啲攀爬嘅地方。咁啊，整體嚟講時間又唔係好多嘅。咁啊，而家大概2個鐘到，我哋可以行可以走啦。行翻右邊嗰條路可以落山嘅，去呢個白花林啦。咁啊，落咗呢個翻呢個飛鵝山道1號咁啊，可以離開啦。喺彩虹村方向行。時間左邊呢度再去象山啊，同埋呢個大老山嗰邊嘅。OK， 咁我哋要落翻山啦。今日快閃行程咧就完結啦。咁啊，總結翻今日少少嘅行山嗰個行程啦。咁啊，今日大概咧用咗2個鐘左右啦。咁啊，上到呢個自殺崖啦。咁啊，經過呢個 A 字石啦。咁啊，再上呢個飛鵝山頂呢個電視塔嘅。咁啊，都算一個快閃行程嚟嘅。咁啊，難度嚟講，我覺得大概3星半至4星左右啦。咁啊，雖然聽到自殺崖呢個名嘅，其實又唔係太恐怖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唔需要話咁擔心啦呢樣嘢，俾個名嚇親嚇。咁啊，咁就今日天氣比較好嘅。咁如果太曬嘅話，大家小心啲，因為尾段都幾曬，冇樹嚇。咁啊，大家得充足嘅水啦。雖然個行程比較短 ，OK。咁啊，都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就咁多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如果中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頻道，多謝晒。落山都唔易啊，咁多鐵窿喺度，雖然都好多膠樽啊顯示，都犀利。行咗20零分鐘，終於落到嚟啦。我哋出翻呢個馬路位啦嚇。大家沿住呢個路後咧，右邊嚇都可以上到呢個電視塔飛鵝山嘅。終於落到呢個飛鵝山度啦。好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